咁去㗎。啲飲白酒嗰啲咧就好靚，喺度酒好靚，好有過春節嘅氣氛。你就算飲過，你都係控制到58度啦嘛。入落架車度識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Lala。金門高粱一直都很有名嘛，而我爸呢非常喜歡喝酒，所以呢我一直都很想把金門高粱帶回去，給我香港的家人啊朋友們試試看。哇，我看那些其他國家的 YouTuber， 他們喝高粱根本就像跟喝水一樣。可是我必須要先講，我香港的家人們朋友們，我們都很少喝這麼烈的酒。老實說，我們也喝不太慣，所以大家在喝的時候，就是表情都會有點扭曲，這樣。希望大家不要介意哦，把他們當下最真實的反應，就是拍給大家看。金門58度，58度金門高粱，俾我爹哋佢屋企人試下。今日我爹哋生日，我哋嚟試下。金門高粱冇飲過。你睇下酒花嚟咩先啊？冇有酒花嘅咩？嗱，啲酒花咧，如果散得快咧，啲酒就靚。嚇，真㗎？有啲酒花咧，散到慢嘅啲酒就唔靚。咁呢個算咩啊？好快啊，散啦。啊，真㗎？你知唔知金門咧係靠金門高粱咧養起晒成個島㗎？係啊，呢樽酒應該好靚。咧嗰啲茅台都係咁樣，都係咁樣。茅台仲係唔透明㗎嘛樽，要揾唔同射落去，就睇啲泡。啲泡如果越散得快咧，就越靚啲酒，係咪？好快散晒係咪？係咪？你揾支拜神嗰啲一熬咧，就成支呢度寫白雲。我哋呢度食放題自備酒，試一試佢支酒，哇58度嘅喎。係啊，58度。我哋試下攞。我聞下個蓋咧。哇！咩意思？我見到呢個。好啦，酒就斟咗啦。喂，但係甜甜地嘅喎，OK， 甜甜地嘅喎，聞落去。係咁少少啦，好暖胃啊，係嘛？我覺得甜甜地嘅聞落去。哇！真係㗎？好有過春節嘅氣氛。嚇？係咪因為大陸？真係。嚇！俾我試下。堅啊！燒到個着火咁滯，真係着火喺度。好驚喎！咁就唔得。個後面嚟講。哇！好味啊，係。你話甜甜地嗰個試下。係甜嘅一回，之後係甜甜地，但係上。喂，真係嗰啲人飲係。係啊！你知唔知韓國人拍呢個金門高粱，佢呢家人係真係，啲韓國人好飲得酒嗰啲韓國人。黐線㗎！你飲咗未啊？未。咦？好㗎！我點解飲？係咪上去㗎？上去嘅喎，好奇怪。打轉啊！係咪向下吞，但係上面㗎？但係甜咗之後個嘴係。其實好純嘅，係純嘅。飲咗啦，你分享下。好有春節嘅氣氛。你有冇第二句？好飲，我覺得係其實係好純嘅，但係甜喎。一入去咧就即刻，係啊！我哋就話入去咧，但係煙花。媽咪好飲得酒㗎。其實事實係我哋成家都唔飲得酒。得啦，我哋係啊，係咪好啊，過年今日擺得係。有冇搞錯？唔係太勁啊！係咪爹哋好少飲呢種啊？咁如果呢一種溝咧，啱唔啱溝啊？冇。中意飲白酒嗰啲咧就好靚，嗰隻酒好靚。啊，不過你好少飲白酒，幾多錢？好抵㗎咋，唔過100蚊我唔記得咗。唔係佢有好多 level 㗎，啲難買好酒質好多。厚嘅，可以冇咁好濃味，好濃郁嘅，好厚。58度。係啊，但係一杯就已經瞓覺可以。你咪千杯瞓酒先試下瞓覺。你試試嗱，呢個食海鮮好喎，我哋熟海鮮可能會好食。嗱，呢個海帶子。哦，有咩關係嘅？跟住咧，都成個口都係帶子味啦，飲咗出嚟。一樣好勁，好開心嘅，呢個啲手好開心嘅。拍緊你咁，你個面衰嘅。佢會剪㗎嘛，佢會剪個好笑喎。我覺得入去就冇咗啦，已經蒸發咗，蒸發咗。完全係。大陸見到啲叫做大叔啊，佢哋啱飲嘅嗰啲班。要係好飲得酒嗰啲人後生仔中意啤酒咁樣。我哋成間都唔飲得酒。耶！做多咗。喂，倒晒出去咯喎！
漏咗佢第一滴就滴咗個地。喂，係咪夠㗎啦？夠晒你哋試㗎啦，已經。邊個Oscar 做第一個啊 ？Oscar 可能好飲得㗎。佢好似已經醉咗嘅，點解未開始飲喎？我哋係好攰啊！嗱，唔好講咁多粗口先，都係58度左右啫。喂，Hello，再嗎？再試嗎？佢咪醉咗啦已經唔對路， ？58度啦嘛。入落架車度即刻。你有冇覺得係飲唔到落去？因為佢已經上晒個頭啦，飲就喺上面走咗。掹嘴飲咗落地方，我係咯，有冇講得出咩感覺啊？佢個口好爛，但係個喉嚨係冇 feel，好奇怪呢隻嘢。係咪就話係唔喺喉嚨咯？佢冇入到喉嚨㗎，佢上面就走咗㗎啦！你試下，佢喺上面。反地心都會。係啊，就係咁樣，我就係呢個感覺啊！冇乜，即係好似喺個。係啊。佢上咗去就走咗。唔得，冇得 skip 㗎，試一啖。我覺得唔難飲喎。係咩？我覺得唔難飲會喎。喺你喉嚨咯，即係佢喺你個。甜，你唔覺得飲完之後係甜咯？飲完之後個口係。係咯，係甜嘅喎。佢向上走嘅。會飲一啖就已經縮咗。唔會㗎，唔會㗎。同口腔上面嗰個位停。係啊，就係咯，我都係呢種感覺。飲唔飲晒？你冇想問下。打咗個冷震。明。得唔得？佢有啲冇人得喎。米味咯。都搞笑，佢一啲都唔落下面喎。係啊，我都。零落個。不過我覺得咧就唔係話好難飲咯。有啲米浸咗羊水嘅 feel 咯。你好識做啊！好大啖，唔係，因為我今次都飲得好大啖。你睇到呢個係 YouTuber 同普通人嘅分別。唔係喎，我而家飲咗好大啖之後，真係落咗喉嚨㗎啦，可以。你仲要整一啖？我唔使啦，唔該。跟住佢要做啲樣。真㗎。係咪啊？哇！但係喉嚨好流，我覺得。有冇覺得已經醉醉地啊？我見到啊。所以由此證明香港人其實係唔飲得酒。你知唔知我睇啲韓國 YouTuber 咧，佢真係咁樣對，可以飲好多支啊！佢哋。咁高粱。就係呢款咯，係啊，同啲屋企人食飯打邊爐咯，跟住就咁樣。我而家知道好似有呢支嘢咯，有隻10幾支啊。真係㗎？唔會醉咯。係你㗎，簽咗半支先咗8度㗎。就咁飲。吓？唔係我笑啊！因為我爹哋咧都好中意飲酒，但係我爹哋咧都係飲唔落咯，58度太高咯。少咁飲晒。但係啲韓國人真係可以劈㗎，好犀利㗎佢哋。溝啲果汁咧，你哋飲唔飲啊？唔溝，我要齋啲果汁。Hi，OK，我嚟而家揾新晉 YouTuber， 唔使咁好睇㗎。好睇㗎，呢啲係做一做又好專業㗎嘛。佢唔知邊個拆咗個好靚嘅碗話要用，佢有呢個完美主義啦，再加少少強迫症啦。日本訂嘅。我話你攞個杯仔過嚟，我哋試一啖啊！跟住佢唔知邊度拎兩個箱啦，跟住開始拆嗰啲唔知邊度嚟嘅家傳之寶啦。試一啖嘅啫喎。嗱，你中意飲酒嘅時候咧，到底應該要用呢個嘅杯啦？呢個應該好多人都見過，因為咧我嗰陣時係市面上冇得買嘅，我係特登要同日本嗰邊聯絡先至買到。呢個有咩咁 special 啊？因為佢係櫻花凍嘅時候就會粉紅色咯。咁呢個係咪唔夠凍啊？唔緊要啦。你好似喺度玩刮刮卡咁樣嘅。係啊，好神奇啊！你係咪玩緊嗰啲彩券嗰啲啊？哦，哇，好型喎！就係咁咯。 OK，但係咧，我估依個咧就應該少啲人會有見過嘅。啊，哇！呢個係飲酒㗎，係咪？定係點豉油㗎？可以飲水，可以飲可樂。哇！咁我諗用呢個係過啦。跟住我仲要就係買幾隻好多 discount 俾我。少少好啦。哇，夠啦！會唔會太少啊 ？OK， 你試啊，你試啊！但係你聞唔聞到一打開勁大陣，好香我覺得。我覺得係香甜嘅，不過飲落去就係蒸發就冇嘢。金門高粱酒，呢個咪用嚟做個片頭㗎？係呢個今日嘅影。我要灌定係要入？我覺得你可以啊，你隨心啦。係咪？你就算飲過，你都係控制唔到。你明唔明？我同我阿妹咧都係第一次飲咁高嘅咧，我哋係覺得咧佢好似喺上面放煙花咯，即係喺上面走嘅，唔係喺下面走嘅咯，感覺上。唔係佢好近啊！即係雖然我係飲過啲一入口就蒸發嘅，但係呢個咧係真係有種好辛辣嘅味道係。我啱先我係用嘴唇去掂嘅，咁但係入嘴唇嗰刻咧，佢已經好似搶住入閘，即係咁向後褪啦，跟住就開始升上啲 wasabi 咁。係啊！咁你有冇落到喉嚨咧？其實啲咯。係我試過好大啖咧，就落到喉嚨，但係真係好即刻醉咯，即刻紅咯，個人已經。呢個隻眼肌不爽嘅。係咪喺個眼度入㗎？係
兜用眼飲啊嘛。真係想灌落後邊去感受下嘅。係，之後灌咗去邊咧？但係你問我咧，以高純度嘅酒嚟講，即係係咁高酒精嘅酒嚟講，我唔會覺得佢好飲，好坑。而家我嘅喉嚨係火緊嘅，所以我都唔知究竟呢個係唔好啊，定係佢嘅特色咯。但我飲過一啲再高度數啲嘅酒咧，係真係入口就蒸發咗，係好純嗰種，好舒服嗰種，令到你唔會有嗰種好難定嘅感覺嘅酒。我都唔識，我唔識飲酒，我都唔識㗎。唔知邊一種叫，其實我為嗰種可能先叫靚啲，但可能飲呢隻酒就係要辣。我喺度諗緊咧，我諗緊會唔會其實大家飲呢隻酒係為咗可以12個人坐喺張圓台度，飲呢隻單片。佢哋呢款酒咧，佢哋係分好多。我呢個咧算係最入門咯。係咁，但係佢哋好出名啊嘛。但我見啲人都係，即係我見啲 YouTuber 都係試飲呢款咧，但係佢哋真係吹噶。我懷疑我哋香港人真係好唔飲，因為我見一啲大陸 YouTuber 拍咧，佢哋都真係可以飲好多咯。可能佢哋好飲開啲白酒。其實呢一支就算你換咗水都唔覺啦。嚇！咁你又可以扮到好似好勁咁。如果你而家換做水，跟住我哋就可以拍一拍就，我就可以好飲到水啦！灌咗佢，跟住一聲咩事都冇。我覺得 OK 咯，都58度都算有啲酒味嘅。10秒嘅時候適應咗，跟住就灌咗。喉嚨借過。呢杯係咪你飲啊？好啊好啊，我每一次大家飲嘅時候，我都再飲一次。係咩？我而家睇緊水。OK 好啊好。咁就呢杯酒點解打直嘅變咗？因為係咪打橫咁樣？sorry。唔係，其實冇咁誇張嘅，但我覺得佢個味係好甜。但佢即刻已經令我有嗰種飲咗酒係啊身體反應咯。係啊，會真熱咯。其實我哋依個都係好重酒精嘅。咁我等陣咪再加啲落去啊？醉雞58度醉雞。你香港點都有啲人同你吹嘅。都係嘅，可能上咗年紀咯。如果我哋後生仔出嚟飲酒，點會飲呢啲啊？型咯，型咩？即係復古係咪？而家興即係唔係你淨係打卡嗰時候58度咁已經型。拜。